你做咩又嚟公司揾我啊？俾人睇到好肉酸㗎。喺邊度肉酸啊？我幫你懟下。你懟咩啊？你唔使嬲，你知道我唔係廣東人，講廣東話就肉夠酸酸，但係啦聽就 no problem 哇！你有嘢就講啦。我專登嚟接你落班啊！唔使接咩接11假期，我哋兩個可唔可以七咩七啊？日歡樂歡樂今宵啊？歡輯樂日歡樂7日？你講乜春啊？我想同你7日唔返屋企，唔得，放假好多人，我唔中意啊。淨係我哋兩個喎。我話出邊好多人啊。咁我哋可以喺酒店黐纏拉鳩拉咩鳩啊？上吊。再講啦，你而家先講，我覺得你唔識執行李。講真，你唔使睇咁多衫啦。我出去住咁多日，我老豆知道會鬧我噶。咁鬧翻佢啊！我可以幫你諗計仔，鬧到佢仆街啊！我哋又唔係第一次喎。你收聲啊！你唔好亂講嘢啊！你唔記得晒咩啊？最尾你仲要喂，你唔好講啊！黐線噶你！我有幾樣嘢想買，你幫我俾錢。好，咁多嘢，咦？點解仲有男士嘅錶啊？同事生日禮物。我都冇錶，我都想人哋送錶俾我，我冇錶，我要錶，我都想要錶。你唔好嘰嘰格格啦喺度。點解你要送鐘俾呢位先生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我要錶，我冇錶，我要錶。你唔好嘈啊！唔好我講想要錶。我聽電話，唔好嘈啊！收聲。錶。喂，係啊，哦，即刻上嚟啦。嗯，拜拜。我冇錶。抽聲啊你！我想要錶。我走啦。咪喐！我仲未講完啊！啊機票啊、酒店啊，邊個訂啊？聽日得唔得？我冇應承你，我同阿媽有嘢做啊，仲。咁你叫埋你老母一齊咯！你唔係話你老豆捉緊你咩？咁你自己瞓，我同你老母瞓。你同我老母瞓，我阿爸最緊我，你同我老母瞓，我同你阿爸瞓，我同你阿爺瞓，我同你細佬瞓，你黐撚線，你出去你冚街，你個腦係咪有病？你出去睇下咧，黐線嘅仆你！邊個話同我老母瞓啊？你咪想同我老母瞓？你中意邊個？你中意我？你中意我老母？你係黐線噶！你個腦諗下，你行出去行啦，仆你冚家，屌你！睇下呢個係咩？唔知，睇真啲。唔知啊，估下。唔知啊。咩啊？唔知。咩啊？咩啫？咩啫？咩啫？咩嚟嘅啫？到底係咩啫？到底係咩啫？啊咩啊？話俾我知啦！話俾我知啦！哦。咩啊？唔知。你話俾我知啦！你話俾我知，我都應承你。我有錶。我有錶。